冇所謂啦，當熱身啦。條頭盔都唔使戴啦，全部上嘅。係啊，係啦呢度3個字到啦。哎呀！影緊啦！要跟貼啲喎上鏡，對住個籮柚，拎住個籮柚，哇！分鐘耷滯嘅呢條友。嚟緊嚟啦！佢諗住你整個大特寫啊嘛。係啊。分鐘耷滯嘅。我行到邊添。哎呀！冇事喎。啊，冇問題。冇問題。我啲盤撇嘅，係咁噶啦。加飯食喺度。誒，做咩事？跌咗個後邊。喂！哇！會企嘅喎，條路喺元朗啊嘛。有元朗，但係邊有時間踩啫？6點半到咯。偷雞喎，唔係偷雞嘅問題啊。偷雞唔到蝕渣米。食完跟住我就。唉，好攰啊！喂，冇啦。轉咗電啊，定係轉翻右？轉翻左線啊？左邊嗰個唔該。哎呀，杜老闆！我想玩你籮柚，杜老闆。高手！唉，玩老闆嗰邊喎，真係。係咯。南嗰邊啊。原來落到喎，嗰個位都。上個禮拜啱啱玩過呢段，細分唔嚟啊。係啦，而家。西貢見到佢啊。係咯，我叫佢出嚟踩翻啦。而家好多踩翻啊，你話唔踩啊？唔夠皮啊！到咩時代啊？仲教師通？咩年代？70年代。我搭翻整條咧上咗咪馬嘅。咩啊？做咩唔強啊？想唔下？喂！佢哋應該揾疏卡嗰條路啊。踩一段啊，踩嗰段石屎路上啊！前面啲上唔到㗎。有個大水坑嘅呢度。哇！夠個大鏈頂衝啊！哇！睇住！哇！收到。仔都蹬落嚟啊！哇！仲唔蹬爛你？試到個身架。哇！哎呀！瀨嘢！哇！上嚟蹬啦！上返嚟！哇！條樹根轉到我啊！上唔到過嘅頭啊，撞唔到影頭。係喎，唔記得咗你有冇開機㗎？開就開，冇識過。我機有禮讓啊，唔過你頭啊！哎呀，執生啊！執生啊！一無其事㗎，我哋。行下啲公價先。咦，好似有啲浪喎，你啲公價。呢度要公價咯。喂！你護住架車睇。哎呀！哎呦！攞咩啊？銷售！影相。銷售！今日冇開機添。諗啊！我諗一諗啊！呢度。而家諗啊！呢度諗都唔得。喂，今日未剃須啊！我驚跣啊！我想過，但係驚跣啊！跟住收啊！瀨嘢啊！呢個喺呢度落。冇嘢啊！呢度行過啫嘛。而家係已經。我驚跣啦！一諗啊衰啊！我再 set 到個支叉好難，啱啱頭叉啦。哇！咦，無啦啦！你見唔見得收硬架啊？
硬玩呢啲啊！哦，哇！喂，睇，梗係折磨啊！哇，有勒㗎，有勒㗎，嗱搣佢啊！有勒㗎，紅銀有勒啊，好大粒啊，好大條啊！誒邊個嘅？慢車啊！有勒㗎，好大條啦！有勒啊！哇，有辣㗎！係啊，成條棍有勒㗎。有辣，小心啊！好，嚇！咩嚟？有辣㗎，小心！勾嗰件衫啊！入肉添啊，呢啲啊，唔係牛雜。今日又唔係好青苔喎。係咯。哇！嗰時有啲 IRC 咧嚟呢度跣到嘔飯。哎呦！哎呦！哇！呢啲先係車嘛？呢度要小心啊！呢一段。哎呀！哎呦！已經開始嚟料啦！嚟料啦！青苔啊！小心啊！係啊，呢段要小心啊！哇！又要玩又要驚啊！哇！好線啊！哇！個頭又快，船又快，哇！又要落又要驚啊！哇！好線好啊！緊張啊！哇！好緊張，好緊張！哇！好似嗰架車好大真係好架，線喎！呢度好大又，哇！真係好線喎！呢度絕啊呢度，呢度絕啊！唉，我對架車有信心。我都係話。喂，如果你，睇住，咩料？阿敦，哇！正啊！哇！線到啊！唔掂喎！係啊，好線。喂，睇嘢又密啦密啦。好過癮啊！係啦，誒呢度。最左或者最哎右？呀，屌！加最左就冇啊，褪後，冇唔准褪，應該右邊。最左或者右，我睇唔到。最左得嘅。得不起好難起啫，有幾難起啊？技術夠冇所謂。上咗啦！哎呀，就咩啊？黑人啊！睇起頭難。睇唔到條路啊！你唔好跳啊！嗰個藤條喺後邊啊！我未背熟條路。打啦，搭喺呢度唔好驚佢跌。冇人條喺度。佢喺度底咧定一定嘅。哇！架車咧行過嗰條坑，係咪？行過去認真刺激啊！我又要驚，認真又線，又驚，又要怕線，又驚又要踩。唉，你越線呢啲嘢有少速度咧，咁更加好。得㗎啦，桂婷而家160唔同以前㗎啦。係啊，而家。升開點啊！係咪？心咁興奮，哇！好痕啊，隻老師仔。喺度快，上緊慢，上就幸運咯。係啊，踩馬路嗰啲咁噏，係你有啲咁多玩。比較穩陣嘅車手。哇！冇亂嚟，哇線啊！冇亂嚟。太用力啦！哎呀，真係冇亂嚟。咩叫線啊？唉，八路行程大晒啊！哎呀，爆胎唔接啊！邊個？嚇邊個？好睇。唔係啊，佢起碼今日冇咁多投訴。我唔愛架車，我因為架車唔緊要啦，起碼錢就揾你使今日㗎嘛。冇話唔愛架車啊！人生在世，最緊要開心。唔係啊，大輝，你記唔記得佢成日都話我都覺得係嘅。玩車咧，最緊要玩盡架車。係啦，我都覺得係嘅。唔最緊要唔愛使咁咩。架車啊！上一次佢話我唔愛架車，我唔愛架車，架車唔得。你知道我識嗰個同事咧就玩車咧要揾頂級嘅，佢成日架車咧就唔黐泥嘅。嚇？我成日同佢搞嘢唔好人玩嘅，玩山咧要成日要帶條布嚟抹條管嘅。咁搞嘢，佢賣翻出去噶嘛呢啲。佢玩好鬼悶嘅。諗我哋
稍過你少少，哨過佢一步，少少，唔係啊嘛？ 60哨過阿望德孝嗰個喎。稍啲咁多，佢稍啲咁多。做咩？140嚟啫嘛。140嚟啫嘛。唔係啊嘛？哎呀，個大餅嚟喎呢個。用哨過佢我就㗎。冇轉波，稍啲咁多好少。 140嚟啫嘛。阿強嗰個嗰個就可能同佢差唔多。係啊，哦，阿強。嘣！哇！又爆，今日條叉好似。會啊，覺得好似唔係咁。會啊，好似做佢咁。我哋又爆先。輕啊到輕啊！行啊玩呢啲啊，梗係。仲係玩嗰啲咩年代啊？而家大佬。而家玩啲激嘅位㗎啦。喂，喂，驚咩啊？上翻嚟！哇！哇，哇驚地喎！喂！哇驚啊！呢度咁嘅樣，哇！點解？平時好似要行呢度過嘅。我驚呢個頂頭啊！啱啱條哇，呢度角位咋，咁樣過咋？佢由側邊得唔得啊？唔係行呢度啲，嚇！行上面嗰啲。好似好恐怖咁喎。以前唔係㗎，我係呢度嘅一撲咧就撲出去嗰邊㗎，係得嘅，不過。唉，順下你意啊！好跣㗎喎。咩啊？哇！我呢個想玩啊，大輝！哇！哎呀！黐線唔得㗎，佢哋玩嗰邊真係。咁貴。哇！冇個屎忽啊！哇！好刺激喎！好啦，咩料啊？你呢度啊真係咩料啊？激到你。冇晒影咯，影緊你㗎。嚇？影緊咯。你同我講嘢。我影後。喂，走啊！唉。好啊，攞名咗喺度。哎呀，我隻牙講咗餅。有咩攞餅啊？我影後排大位。嚇？新嘅呢條路。得啦。得啦。嚟啊！啊！嚟！我做影後，做影前。甩尾。哇！咩料？都冇橋。哇！哇冇嗰啲嘅喂。喂！哇！咩啫？乜嘢？哎呀，我就係推，唔係啊，跳翻上去得㗎。呢條罅都幾係嘢。唔係啊，佢以前咧就係接到㗎，佢突然間少咗嚿轉彎了。得唔得？咁阿強啊，阿強啊！阿強。黐山啦，黐右邊啦，左邊都得係嘛？黐生好啲喎。哇！戒眼啊！哇！好玩啊呢度。哇！有冇慢啲有個線頭啊？即係技術唔夠啦。個線頭喎，慢啲又話。頭喎。咦？啲雜廠皮。我睇下先。冇問題啊！應該由最。使乜驚啊？喂，呢度可能啲喎。唔係呢個咁樣嘅。試下呢度落先。喂，唔好遮住鏡頭啊！喂，同埋我度啊。過咗啦，由呢度落啊。過咗啦。好落啊！由我度落。哇！落嚟，有乜咬啊？唔係啊，咩點好熱啊？雜廠皮啊！佢只辣到啊！行啦。落咗啦。呢條嘢就我狗最。哇！牛屎喎，大輝。
屎！